之前520萬，而家總價360萬，就可以喺珠海港珠澳大橋入口呢度攞低一套海景大平層啦。你睇旁邊呢度，坐船返香港只需要30分鐘，咁靚嘅情侶路就喺家門口啦。嚟到我哋130方示範單位嘅位置，哇！呢個景觀我同你講，靚到揼一聲啊！你睇。客廳出去就係咁靚嘅海景啊，係永久無遮擋嘅哈。然之後客廳開間4.6米，呢度咧就係6人嘅餐位，廚房係半開放式嘅帶中央島台，廚房都係睇海景，公共衛生間都係睇海景。哇！真係喺呢度屙噗噗真係舒服咯。然之後咧可以見到中央空調智能家居做好晒俾你嘅，旁邊就係書房位。追過嚟咧就係兒童房、客房嘅位置啦。每間房都係景觀窗，呢邊咧睇日月貝海景。好，哇！主人房270度嘅飄窗睇咁靚嘅景觀，喂，full pay先390出頭啫喎，就可以擁有咁靚嘅景觀啦。